日同大家講解一下我哋買二手樓嘅交易流程，好多朋友關心嘅問題。首先呢，我哋買房第一步，買家嘅話，客戶就需要查下徵信同埋流水，證明係有呢個能力貸款嘅。如果係業主呢邊賣樓呢，我哋會帶你去查下呢個房嘅檔案，確認房係冇問題可以交易嘅，我哋先會幫你去放賣。之後呢，如果客戶睇啱咗，要簽合同啦，我哋呢邊就要俾訂金，訂金一般係10%嘅房款，之後再補齊首期。之後賣家呢邊呢，喺5到10日內要去銀行辦貸款申請，批咗落嚟呢，就攞到一份同契書。賣家嗰邊呢，就如果有房貸呢，要還清就要還清，將呢個抵押前咗。呢兩件事如果都整完啦，我哋就會帶你去網簽，同埋將呢個首期款俾齊。網簽完咗之後，1到3日內係交稅辦過戶，攞到新嘅房產證後呢，我哋會同你一齊去銀行辦新嘅抵押。如果需要抵押嘅話，之後銀行就會將尾款打俾業主賣家嗰邊。之後我哋就物業交接，將交房保證金交俾業主，咁呢個房就係屬於客戶呢邊㗎啦。如果需要了解更加多資訊，後台私信我啦。